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欢迎收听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ella， 今日会继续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些最新的自然医疗资讯和最新的发现，等你同你的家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的人生。Hello， 袁医生你好。Hi， Della 好，大家好。早前我们在报章上面就见到一篇文章，个题目就是心跳乱糟糟，随时中风。哇，咁听落去都有几即係几得人驚下㗎喎。咁样呢，咁所以呢我哋就睇下里面呢个文章又讲啲咩嘢啦。咁就係话呢一个心脏科嘅医生啦，佢就话呢咁个心房颤动呢嘅患者呢，心脏呢会产生嗰个血液呢嗰个流动啊嗰度呢，令到佢有时候呢会制造咗呢个血管嘅阻塞。一旦呢如果阻塞到去嗰个脑血管嗰度呢，就会形成咗呢个叫缺血性嘅中风。而呢个缺血性嘅中风呢，喺个康复嘅情况之下呢，其实个机会就会减低嘅。咁所以呢尽量都避免啦。咁如果想要避免呢啲嘅时候，咁一来呢就要即係啲病人啊，或者系啲一般嘅市民呢，就要留意一下自己突然间会唔会呢係觉得个心呢跳得好犀利啊，咁就唔好忽视咗呢样嘢，就要去做一啲检查啲嘢。咁喺心脏科医学里面嘅时候，佢同你做完呢啲检查嘅时候，睇下你会有几大个情况，会唔会有冇嗰啲嘅血管嘅闭塞啊啲嘢时候呢，咁最主要就係话一系你就係用药物嘅控制啦。咁你嗰个补血药啊啲嘢，防止佢嗰个凝结啊啲嘅情况啦，甚至乎就係要做手术啊嚟到减低佢嗰、那个即係随时又有阻塞嘅问题啦。咁但係我相信呢喺我哋嘅听众里面呢，好多嘅听众呢都唔係想去呢係用呢个长期服用呢个补血药啊，或者佢新一代嘅凝血药啊啲嘢嘅做防止凝血啊，或者甚至乎呢係要做个手术嗰个情况。咁袁生喺你临床上面有冇一啲嘅疗剂可以帮到呢啲嘅病患者咁样呢？咁好明显啦，呢种嘅问题呢係非常之多嘅。咁我而家知道呢，今时今日喺文明地方嘅人呢，三大杀手啦，心脏病、中风同埋癌症。咁所以呢啲咁样嘅心脏跳到乱糟糟啊，或者心律不正啊，咁即係好明显呢係心脏有问题嘅。或者嗰、那个心血管有问题嘅。咁所以好多人都见到呢个情况，多数即刻搵专家去跟进啦。咁但係喺目前嚟讲呢，好多啲心脏科嘅药呢都係治标不治本。咁始终呢都係有好多副作用。咁所以如果能够搵到一啲安全有效冇副作用嘅，当然系我哋嘅首选啦。咁同疗法喺呢方面呢，其实有好多嘅方面嘅经验，同埋有好多好嘅疗剂嘅。咁但係首先呢，我哋要同大家即係知道介绍下呢，就其实同疗剂呢就唔系话就咁心跳个心率不规则，咁就用一隻疗剂。其实好多疗剂嘅都视乎个症状啦。咁譬如我哋考虑到呢，譬如心跳嗰时候会唔会个人好情绪好紧张呢？即係有啲人呢就当佢有好焦虑㗎，心跳得嚟呢同时呢好焦虑嘅感觉。喺呢个之下呢有一系列嘅疗剂啦。冇错。可能呢佢心跳呢就因为兴奋啦。我好可以兴奋啦，咁导致心跳啦，咁又有几只疗剂嘅。咁如果喺心跳嘅时候呢出现呼吸困难嘅话呢，咁又有几只唔同嘅疗剂嘅。咁有时候嗰种跳呢喺个心号嗰度好似咁喺度跳嘅。咁有时候呢跳嗰时候呢心口痛添嘅，咁又有唔同嘅疗剂㗎。咁所以喺同嘅疗法呢好多时候呢都要视乎嗰个伴症，即係唔係淨係一个症状。咁可能呢因为嗰个心跳呢跳到你瞓唔着觉，咁又有几只有一堆疗剂㗎。咁亦都可能呢係跳到你醒，你扎醒，哎呀原来呢係原来即係可能即係会唔会係发梦啊，有刺激性啊。咁佢就醒咗嘅，
咁亦都系因为佢心跳，佢想瞓瞓唔到吓，头先所讲嘅。咁亦都可能咧，因为心跳令到你醒咗起嚟咁样。咁亦都有人咧喺心跳嗰时候咧，同时咧就会觉得人晕嗰种感觉啦。咁即系同疗法咧，其实咧好多呢啲咁嘅嗰个我哋嗰叫半症啊 ，subrubric 其实几十几过百只噶。咁我就视乎嗰个病人有冇呢啲咧。咁如果有咧，咁我去将个疗剂咧就缩减到落嚟嘅。咁我有一本书咧。呢本书好多人好多医生用嘅书嚟嘅，咁佢其中咧，佢就喺呢一方面咧，心律不规则嗰度咧，佢就列举列咗差唔多成41只疗剂嘅，嗯，啊呢啲比较常用，点都有41只嘅，咁我哋冇办法，即系时间嘅关系咧，唔可能同你哋40几只都解释俾你听，咁可能你都跟唔到噶啦吓，咁我首先讲一啲比较上大啲噶啦，常用啲噶啦，主要嘅疗剂啦咁样，啊第一只咧就adrenaline nitricum。啊，那个硝酸银，好啦，咁硝酸银个症状咧就系、是、嗰个心嗰个跳动啦、震动啦吓，咁、咧就感觉咧嗰、那个心咧就好似会甩咗落嚟嗰种感觉嘅、嗯，可能会脱落嚟嗰种感觉，呢种嘅感觉嘅吓、啊，通常咧系夜晚黑差啦，尤其喺床瞓喺张床啦，同埋咧如果瞓喺右边会更加差啦，啊，如果系有好多兴奋嗰啲事件咧会令佢差啦，同埋咧佢谂即系。一跳起嚟，佢谂到呢个心跳咧，又令到佢差啦。食嘢差啦，食甜嘢会差嘅。OK， 或者咧可能咧系突然之间嘅不寻常嘅喐动啊，会令到佢更加差嘅、嗯。好啦，咁咩令佢好咧？行路物令佢好，尤其是行得快嗰啲啊，即系佢可能心好惊青，咁跟住咧佢就行得好快，咁啊舒服啲咁样样啦。咁同埋咧，揞住嗰个胸骨。啊，就攞个手揿住胸骨，啊，又觉得舒服啲嘅。咁呢个嘅症状咧，就系嗰个硝酸银个主要症状啦。好啦，另外一只疗剂就系阿西尼琴啦，阿西尼琴个新吓，咁、啊、通常咧都系呢啲嘅啊，呢啲功能性嘅心律不规则，系由可能因为嗰个焦虑啦，可能发烧啦，可能咧系操劳啊引发嘅。咁咧呢个咧好可能咧就系、是、诶。出现一啲比较严重啲嘅心脏嘅问题，可能心脏嘅问题嘅尾期啊，心就要衰竭啊咁样嘅。咁喺嗰种情况之后咧，少少喐动咧就即刻心跳，少少情绪嘅压力咧就会即刻会心跳到好犀利噶啦。好啦，通常夜晚黑差，又是凌晨2点到3点嘅时候啦，啊，任何嘅操劳咧会差啦，上楼梯会差啦，当然上楼梯好操劳啦，发烧啦，啊，瞓低嗰时候咧，又瞓喺背脊嗰阵时候，亦都会差啦。咁可能咧又出汗啦，抑制嗰啲汗液啦，亦都令佢差啦。咁所以呢个主要嘅疗剂咧，我叫 atrial fibrillation。atrial fibrillation 咧系我哋叫做心房嘅震动。嗯。啊，心房咁好多嘅大部分嘅人咧都有啲嗰、那个心不规则咧，多数都有呢个心房嘅震动嘅。系。好啦，咁呢个主要疗剂。好啦，另外咧就digitalis 啦，咁我叫无地黄素。啊，咁亦都系心房震动嘅主要疗剂啦。咁通常咧呢个无地黄素一个好特别嘅奇异嘅症状咧，就系咧佢个脉搏系特别慢嘅。啊，即系你觉得咦，点解个脉搏会特别慢嘅？唔应该噶，应该你谂住会快啲啊，急速啲啊。咁反而咧佢就特别觉得慢嘅。同埋咧，有阵时咧系抑郁啦，因为嗰个 grief 啊，嗰啲悲伤嘅情绪会令佢差啦。啊，当然喐动啦，吓、啊、嗰、那个操劳啦，啊，同埋喐嘅手吓都、啊、会差嘅，同埋性行为之后，啊，即系当然性行为一个即系都好用力嘅运动嚟嘅，咁同埋转身系喺床里边转身会令佢差嘅。佢仲有一个好得意嘅咧，佢一种感觉咧，如果佢喐稍微手喐喐个身体咧，个心就会停，啊，即系佢呢种好怪嘅呢种咁嘅感觉吓、啊，所以佢好惊嘅，佢觉得哎呀死啦！我稍微喐咧，我心会停顿落嚟嘅。咁就如果呢个咁样嘅症状咧，呢个疗剂就系无地黄素。好啦，另外就系南美蛇毒啦。OK， 咁南美蛇毒咧，嗰、那个心跳咧，啊心悸都好犀利嘅，好大力嘅，啊心口咧，差唔多好似爆出嚟嗰种咁样嘅感觉嘅。咁都系夜晚黑差，瞓觉嗰时夜晚差，或者朝头早起身嗰一刹那差，喺张床转身嗰时差，瞓喺左边会差，热会差。暖嘅食物、暖嘅飲品會差，同埋好多時候咧係更年期嘅時候，啊或者可能係因為覺得子宮之後啦，
变成一个手术性的更年期会差啦。咁就当任何嘅操劳啦会差啦，向后弯咧会差啦，咁同埋咧坐住起立都会差嘅，咁突然之间嘅情绪都会差。好啦，如果佢咩令佢会舒服啲咧？瞓喺右边会舒服啲 ，OK？ 坐直啲就会舒服啲，呢个就系嗰个南美蛇毒嘅症状啦。好啦，跟住另外一个疗剂啦，第五只疗剂咧。就是 Naja 是眼镜蛇毒，咁眼镜蛇毒咧，即系心跳都好犀利啦，心好种好不安嗰种好不安嘅情况啦。通常咧 ，Naja 嘅病人咧系有啲心烦嘅问题，二反三反啦，可能系有啲破绽嘅。咁通常咧系少少喐动啦，甚至乎讲嘢佢都唔得嘅，即系佢发作嘅时候，佢讲嘢都冇力嘅。上楼梯啦，饮 wine 啦，行路啦，手嘅喐动啦，上臂喐动啦，瞓喺左边啦，醒啦，都系会令呢个会情会差嘅。咁最主要就系、是、咧，佢唔敢讲嘢嘅，因为一讲嘢咧心跳都好深，仲犀利吓。咁嗰个脉搏咧可能快可能慢吓，咁、呢个就 Naja 啦。好啦，另外一只就 Nature Muriaticum 啦，咁呢个就盐啊吓，呢个盐嘅疗剂，咁通常咧系抑压嘅情绪之下引致个心嗰、那个心悸啦，咁有一种感觉咧，好似个心咧会突然之间跳一跳，即系可能会 skip 一 skip 吓、或者咧就突然之间停一停咁样，呢种嘅感觉嘅。咁通常咩时间差咧？就系、是、黄昏啦，夜晚喺张床嗰度差啦，上去即系、就是、上床嗰阵时候差啦。当然好多唔开心嘅情绪啦，咁有时候吓惊啦，突然之间声音吓亲佢啦，咳啦，瞓喺左边会差啦。经期啦，尤其是经期之后啦，会差啦。上楼梯啊，行路行得快都会差。咁呢个 nature mirror 啲咁。嗱，炎型嘅人咧，有一个好低嘅症状咧，佢好中意食咸嘢嘅。佢系恩恩瘦瘦，中意食咸嘢。好啦，咩令佢好咧？喺空旷嘅天环境之下，佢觉得好嘅。咁同埋咧，佢觉得咧，如果佢用脑谂嘢咧，嗰、那个心咧、那个位置咧，好似嗰种冰凉嘅感觉。呢个好低嘅。即系佢用脑思考啦，佢就个心胸咧、心部咧一种冻嘅感觉，呢个就炎型嘅疗剂嘅主要症状。好啦，跟住轮啦，轮嘅人通常都好兴奋嘅，好开心，好兴奋嘅吓。咁、通常轮嗰啲呢啲咁嘅心律不规，通常都系功能性嘅，即系唔会好多话有背后有啲严重嘅心脏本身嘅问题。好啦，黄昏时候差啦，醒个人差啦，瞓喺左边差啦。兴奋啊，情绪会差啦，受惊差啦，同埋咧好怕行雷闪电嘅，因为佢好敏感嘅对环境，性交之后会差啦，咁通常咧喐动或者少少喐动都会差嘅，起身啊，喺张床度起身啊，张凳嗰度计起身啊，都会差嘅，咁暖嘅食物都差嘅，嗱，轮型嘅人咧中意饮冰水，个人好中意饮冰水嘅，咁通常咧就觉得咧。就是瞓低啊，尤其是瞓喺右边咧，会舒服啲嘅。好啦，最后呢一只主要啦，其实唔止八只嘅，就系、是、Spigeria 啦，系赤根草。咁赤根草嘅症状咧，就嗰个心跳咧，嗰、那个搏动咧系好犀利嘅，好 violent 嗰种嘅吓。咁差唔多咧，你可以见到佢心，即、就、系、是、你喺胸膛见到佢心喺度跳嘅，即系咁犀利嘅。呢、这个就是个赤根草呢个啦。咁通常都系啦，朝头早会差啦，同埋咧系少少喐动啊，少少操劳啊会差啦。咁就如果向前弯热身就会差啦，坐低会差啦，瞓喺左边会差啦，同埋咧仲有一样咧系深呼吸会差嘅，呢、这个好低嘅，深呼吸会差嘅。咁同埋咧递高只手会差啦，同埋快嘅喐动会差。好啦，咩令佢好咧？暖嘅饮品啦 ，OK。咁有嘅时候咧心跳咧。心率嗰、那个心跳咧，那个脉动咧，就同埋咧嗰个情绪啊，好 cheerful 嗰种情绪最咧系交替嘅。咁同埋心跳得嚟咧，好多时候咧就有觉得口气好重。咁呢个咧就系、是、赤根草呢个主要疗剂嘅应用嘅症状嚟嘅。
OK， 好啊，咁啊，医生一口气帮我哋介绍咗咧，就主要嘅嗰个八只嘅疗剂啦。但系好似头先有开场嘅时候讲紧咧，咁呢个咧即系一个心律不正啊、心跳嗰啲咧，其实就系仲有好大嘅范围嘅。咁亦都咧所牵涉嘅疗剂咧，可能咧差唔多过百种嘅。咁但系咧每一只头先嗰个咧，我哋都唔系净系讲就系啦，同疗剂唔系净系讲你一个症状嘅，咁仲要睇埋你其他嗰啲伴症啊，有啲咩时间啊，或者系特别嘅咧。咁而嚟揾出咧最正確嗰、那個療劑嘅方法嘅，咁啊就即係因為睇到呢個文章啦，咁應該咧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就哇好擔憂啊！而頭先咧喺個文章裏面提及到一啲嘅症狀，譬如好似就話上樓梯啊，會突然間會氣促啊，講嘢都講唔到啊啲，咁呢啲就係個心臟科醫生提出嚟嗰啲嘅問題嚟嘅，咁就話有機會造成一個缺血性嘅中風嘅狀態之下，咁喺佢哋嗰方面只系用个西药啦，做手术啦咁，但系我哋崇尚嗰个自然医疗，想一切一直嗰个健康落去，健康状况嘅情况之下落去咧，我哋系唔会咁轻易用呢啲嘅，咁所以咧疗剂上面就可以帮到大家手啦。咁当然系头先已经只系简短介绍咗几只，如果真系有需要嘅时候，可以常用，可以试下用。如果唔系嘅，就揾一位专业嘅同类疗法医生帮你哋解决呢个严重嘅问题，唔好使到咧即系随时有一个中风嘅机会俾自己咁样就最好啦。多谢袁医生同我哋嘅分享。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问题，可以打以下呢个电话同阿袁医生预约会诊，电话号码系25773798。想查询翻头先提及嘅疗剂或者其他健康产品，可以联络六创意健康店，电话号码系2882-4848。海外嘅听众亦可以透过 Skype 同阿袁医生做一个网上嘅会诊，可以 email 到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如果想重温翻我哋嘅节目，可以上翻我哋嘅网址www.sourcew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你，就可以听翻我哋节目噶啦。唔该晒你，袁医生，拜拜。好，多谢大家收听，拜拜。